Hello，大家好。見到咧就有咁多把啲玩具槍啊，玩具槍Glock。我自己咧就中意買馬魯爾嘅。日本槍就少啲鑊氣啦。咁今次大鑊啦！今次我第一次馬魯爾咧就喺馬魯爾嘅官網嗰度咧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出咗個新聞稿，都幾嚴重嘅，即係話呢隻槍會走火。第四代嘅 Glock 係會走火。咁我琴晚咧我就睇完啦，咁就自己研究過啦，係真係會走火㗎。咁都網上都有其他人咧就拍嗰啲片啦，其實講得唔係好清楚嘅，所以我今晚咧就補充少少。咁呢支咧就係 Glock 19 Gen 4，呢支咧走火走得特別嚴重嘅呢支。呢支咧就係Glock 19嘅 Gen 3，Glock 17 Gen 4因為我擺咗喺第度，因為上次去玩槍啊冇擺喺度，其實一樣啊，大家講就大家就明㗎，點解走火？即係咁樣，除咗落嚟容易睇啲嘅。咁大家都知道 Glock 咧氣槍咧佢係呢個 hammer 啦，就剝落個蛙腦嗰度啦，跟住就產生個 power 啦。好啦，而家喺度啦，就而家咁樣啦 ，hammer 向下嘅。好啦，入佢嗰隻 Glock 19啊，或者第四代彈夾啦，慢慢入冇事嘅喎，個 hammer 唔會彈出嚟嘅喎，即係唔會彈出嚟㗎。我隻食指擺喺度啦，係要好大力啦，我而家好大力啦，見唔見到個 hammer 打咗出嚟啦？見唔見到？即係其實好嚴重嘅。咁有啲人咧打 game 啊或者緊張啊，佢就會好大力咁插落去㗎嘛，好大力插落去個 hammer 就會我隻食指喺度冇喐過，唔係我扣嘅，就會彈上嚟啦。咁呢個係Gen 4系統啦，Gen 4系統其實咧就係因為佢多咗個凸字喺度，呢個應該畫蛇添足嚟嘅當日。同埋第四代嘅彈夾咧。呢度咧多咗個頂，呢隻係第三代彈夾，呢個冇頂嘅。呢個第三代嘅呢隻係第三代夾啦，三代夾係冇問題嘅。咁就呢個頂就碰咗呢個凸字呢度，佢就會產生個震盪，咁咧個 hammer 就會走火啦。咁依家點樣改咧？日本仔嗰邊咧就係話可以無條件更換啦。咁香港應該做唔到啦。香港咧，因為始終我哋都唔係喺馬魯爾度買噶嘛。真係呢個好嚴重嘅。你話平時我哋打好咁細力打落去，梗係冇問題啦。咁細力擺落去冇問題嘅，絕對冇問題嘅。但係我食指唔喐啊！一大力啲擺落去，佢就個 hammer 就波咗上嚟啦，就走火啦。咁雖然 BB 彈啫，但係如果打到人哋隻眼都唔好啦。咁呢個真係好嚴重嘅錯失嚟嘅。咁其實佢自己畫蛇添足啫。咁咧我又試過咧點解有第三代夾喺度咧？我用三代夾咧擺落去咧因為三代夾冇呢個頂嘅，冇嗰個頂嘅。幾大力插到個彈夾飛咗上嚟啊！佢都唔會彈上嚟嘅，個 hammer 唔會彈上嚟嘅，都唔會走火嘅。咁即是話呢個凸字呢個位同埋佢個頂咧，一產生個碰撞咧，四代夾咧有個頂嘅。佢當初嘅設計係好嘅，即係擺落去咧呢度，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希望 4K 拍到啦，呢度就會。唔會，即係佢係防止咧個彈夾太過大力套上去咧撞到個飛機嘅，個飛機喺上邊㗎嘛，呢個位。佢個設計係好嘅，但係咧佢又冇諗過咧佢呢套嘢一碰撞咧就會走火，即係畫蛇添足。咁依家我哋點樣改良咧？我諗到個方法嘅自己，就係將呢個凸字呢度咧揾砂紙啦，揾啲錯咗佢。即係底嗰度錯，就等嗰個碰撞咧就冇咁
直接碰撞啦，因為錯斜咗。咁第二種做法咧，Glock 17就可以嘅，Glock 17 Gen 4佢都係會走火噶嘛。咁啊，Glock 17 Gen 4嘅話，用翻以前嗰啲彈夾啦，用 Gen 3嗰啲彈夾啦，因為 Gen 3彈夾就冇咗嗰個頂噶嘛。咁啊，點樣都冇問題㗎。好，喂，扣落去啊！嗱，我再試多次 Gen 3，幾大力都冇問題嘅，係嘛？擦到撞咗上嚟啦，個彈夾撞咗上嚟啦，因為咁樣係好傷個飛機啊！就呢個問題咯。咁啊 Gen 3年代係冇呢個問題嘅。咁我呢支34啦，隻飛機就咁啦，就多咗呢個凸字咯，多咗呢個凸。Gen 3係平嘅，佢呢個原意係好嘅，原意係好嘅。咁啊依家畫蛇添足啦，而家走火啦，而家會，因為我見過啊嘛。上個禮拜同個同事咁樣返公司玩槍啊，走火，我仲鬧佢做乜嘢？隻手擺入邊扣，佢話隻手唔喺入邊㗎。咁我都諗咗陣，你隻手唔喺入邊係點解會走火咧？哦，原來馬魯爾就上個禮拜出咗呢個新聞稿，應該係嚴重嘅呢個，因為玩呢啲BB 彈咧，如果射落個身度係冇問題嘅，但係你會射到隻眼度㗎嘛，咁你走火喎。即係再試多次，呢個真係就係我隻食指擺喺度啊！試多次，一擺落去就走火啦。真係好嚴重啊！呢個錯失。呢個 Gen 3嘅19，Gen 3嘅19咧唔知點解咧，佢都有呢個凸字啊，都係呢個彈夾試啦我。佢又冇呢個問題嘅喎，但係又唔係話完全冇，好誇張大力咧。嗱，佢又出咗嚟啦，又走火啦。Gen 3要好大力嘅動作，佢就會打起啦。呢個 hammer 即係會個擊取就會打起。佢又唔係成日有啦 Gen 3，我而家都好大力㗎，我都唔理支槍㗎啦，插到佢壞都係咁話㗎啦。佢 Gen 3就相對咧呢個發生呢種嘅機率就好低嘅。Gen 3 19又安全嘅，因為頭先我試過咁大力咧，佢都冇事嘅，得其中一次有事嘅。咁啊 Gen 4咧差唔多，嗱依家我再試多次㗎。Gen 4永遠都係走火嘅，係控制到幾時走火嘅，所以幾危險嘅。咁啊而家只能夠用翻Gen 3嘅彈夾去咯，但係 Gen 3就冇出Glock 19嘅彈夾咯，咁啊變咗用 Glock 17嘅彈夾咯，或者Glock 22嘅彈夾咯。總之個彈夾咧就呢度冇個頂嗰啲得㗎啦，啲有頂嘅，因為有個頂嘅就叫 Gen 4彈夾啦，冇頂嘅就 Gen 3彈夾。咁啊用 Gen 3彈夾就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啦。咁當然都希望出邊啲補品廠會出啦，會出啲補品啦。或者遲啲買啦，就係遲啲再買新嘅馬魯爾改良咗嗰啲啦。好啦，今日做到呢度啦，拜拜。